大家好，我係馬來西亞元龍體育總會國際元龍體育總會創辦人兼總教練葉德順師傅。我喺14歲嘅時候呢，就係 Form 2嘅時候就開始學舞獅嘅，到而家有大概30年嘅經驗。咁樣咧，我喺細個嘅時候咧，就我父母咧就唔會俾我參加呢個舞獅，因為佢覺得學舞獅就係學壞。所以咧，我就會喺2012年就開始成立我哋呢個元龍嘅體育總會，教育啲年輕嘅學生，俾佢哋有一個健康嘅活動，仲有一個平台去發展同推廣，傳承我哋呢個龍獅文化嘅運動。講到學生呢方面咧，最緊要咧，我哋要堅持啦，因為而家年代啲學生咧好多都唔堅持嘅，3分鐘熱度啊，跟住咧遇到啲困難就好容易就放棄。所以咧喺學呢個舞獅咧，就可以學習到咩叫團結，咩叫堅持，咩叫態度，咩叫責任，咩叫守時，種種嘅呢種健康嘅嗰種精神。我師傅嘅名嗌林明國。我之前未搞元龍嘅時候咧，就喺一個獅隊嗰度開始認識嘅。嗰時咧，嗰個獅隊咧就請佢嚟教我哋。咁樣喺2006年嘅時候，我嗰時咧就開始拜師，就嗰時咧就成立咗呢個威武5家嘅會，因為嗰時係收咗好多嘅徒弟，喺嗰時係第一代。咁樣咧，我喺嗰度咧就學識咗點樣玩呢個傳統啊，好多啲故事啊，係講俾我聽啊。跟住仲有啲彩青嘅傳統嘅嗰個套路。咁樣咧，我喺嗰度學習到咁多，所以咧就自己又諗點樣去創新，點樣去變，跟住呢個年代去改變嘅舞法，跟住咧就一直比賽，就攞到嘅好多嘅好嘅成績，攞到好多嘅冠軍。2018年嘅時候，我哋第一次出國去香港比賽。咁樣咧，我哋第一次比賽未試過啦嘛。咁樣我哋舞嘅係傳統青嚟嘅。我去到嗰度咧，我哋比賽攞開個冠軍。當時咧就聽到嗰啲街坊喺度講，呢隊獅係明白去嗰隻獅喺度做緊啲咩嘢咁樣樣。跟住咧，佢哋講其他嘅比較傳統啲嘅就唔明白佢哋喺度做緊啲咩嘢。所以咧就我覺得舞獅咧最高嘅嗰個境界咧，唔係唔好俾識舞獅嘅人睇，係要俾嗰啲唔識舞獅嘅人去睇得明白我哋喺度做緊啲咩嘢。呢個係最高嘅境界。我嘅願望咧，最緊要我教嘅每一個徒弟，每一個學生，唔係自己嘅徒弟都好，跟住我學舞獅嘅，都一齊將呢個龍獅文化嘅運動一齊去推廣，要團結起嚟，跟住咧就一齊嘅將呢個舞獅邊一個門派都好，跟我學嘅都好，都一齊攞好嘅成績。我要嘅嘢係咁樣啦。咁樣喺獅團呢度咧，除咗學舞獅之外咧，學識點樣做人，咩叫務德。我遇到邊個要嗌人啊，要尊重人啊，要飲水思源，仲有唔好過橋抽板啊，呢種種嘅，要知道邊一個師傅開始教你，要記得，無論係好定唔好，你嘅開始就係去教。係冇諗到之前邊個俾個平台你啊，邊個俾個機會你，
邊個去栽培你，使好多錢、好多時間、好多嘅心血，佢哋冇諗用嘅，只有一時嘅脾氣啊，講幾句啊，唔中意就拜拜啦。當佢有一日去做師傅嘅話，佢就會明白㗎啦。而家佢哋唔會明，因為唔同嘅崗位諗嘅嘢都唔同。先咧有啲徒弟咧就唔相信我講嘢嘅，成日覺得抄人哋嘅嘢或者去做啲奇奇怪怪嗰啲套路咁樣嘅。跟住咧去出去比賽嘅時候咧就我講嘅嘢準咗啦，佢就掉翻轉就會相信咯。因為年輕人咧係唔會相信自己身邊嘅師傅講嘅嘢，反而相信出邊人講嘅，好奇怪。就好似有啲屋企人咧，自己嘅徒弟咧就唔聽父母講嘢嘅，反而出到嚟聽師傅講嘢，好奇怪嘅呢樣嘢。咁樣咧，經過去比賽嘅時候咧，就係喎，嗰個師傅講嘅嘢係啱嘅喎。因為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講咧係唔相信。你要俾佢跌咗過後啦，你先知道呢度係痛㗎。師傅講嘅嘢係啱嘅，要俾佢嘗試，因為唔係個個都聽得明你喺度講嘅係咩嘢啊嘛。你試咗過後咧，你就會師傅講呢度啱喎，唔可以咁樣轉，唔可以咁樣。我覺得而家年輕人咧就諗嘅嘢都好奇怪。我哋嗰個年代咧冇咁嘅平台，冇咁樣嘅師隊去栽培我哋啊，反而而家去栽培而家啲年輕人咧，佢哋會覺得得到咗啦就算數啦，佢唔會有一個堅持去繼續去做得更好。我唔知你會唔會啦？呢度我覺得係會咁，因為容易得到咧，反而就會唔珍惜咯。我哋嗰個年代冇錢冇咩嘢，我哋都會唔好出錢啦，不如我哋賣嘢啦，做啲咁嘅嘢。而家啲年輕人就反而唔珍惜咯，要好好珍惜咯，珍惜你你嘅師傅栽培你因為唔係咁容易咯。比賽冇咁執着，有輸有贏嘅，最緊要喺嗰個比賽個過程要得到啲除咗經驗點樣去提升我哋都係咁樣嚟嘅。我哋冇可能一開始2012年一下就包贏啊嘛，冇嘅。我哋頭一場咧就一比賽嘅時候咧就失手嘅，失手過後咧，跟住咧就開始贏啦，2、3咁樣贏嘅。我哋都係有遇到好多嘅問題，咁樣先開始成功嘅。我嘅人生咧就比過一次㗎咋。嗰時我喺雲頂嘅第一屆嘅傳統賽，成個馬來西亞都全國嘅好多隊啊！嗰時我冇師傅教嘅，我真係睇 video 嘅。咁樣咧好開心，雖然冇攞到冠軍，但係我喺咁多隊，我自己編出嚟第一次攞到一個13嘅名。當時我又好開心人生只有一次嘅，冇啦。跟住咧就離開嗰個師隊，就喺我成立師隊，我要俾我自己知道，我一定要栽培啲運動員去做呢樣嘢，因為好多運動員咧係好中武師，但係冇咁嘅平台，咩隊都好多都有，就冇咁嘅平台去俾佢哋。所以我做唔到嘅嘢，我都希望啲徒弟做得到。所以每一次咧去攞到好嘅成績咧，攞到冠軍嘅時候咧，我好激動，真係眼水差唔多出嚟嘅，好似
今次香港嘅比賽啦，你喺上一年比賽成日攞二拉命，我成日講二拉，咁樣俾到個運動員都心入邊咧都好攰啊，有時候咁樣咧我就一直嗌堅持，我講你一定得嘅，咁樣堅持到嗰日去香港嘅時候咧，係真係攞開個冠軍。當時咧我真係好激動啊，眼水出嚟。你會睇到細細個跟住你長大啦，好似你咁樣啦。而家呢兩個細路仔就係你嘅將來嚟嘅。你堅持嘅話啦，當你攞到好嘅成績咧，你都好似我咁激動啊，因為好辛苦去栽培。你諗起咧，眼水都出。希望咧，唔好意思，係太感動啦，真係仲開好多嘅時間去栽培啲細路哥。希望佢哋可以繼續去傳承我嘅龍獅嘅運動，一代比一代嘅更精彩、更好。